齊影翻張合照先。好，我哋可以眼神少少望向我哋中間嘅傳媒朋友，我們可以先看我們中間嘅傳媒朋友。係九龍城寨第二部獲獎，第二個獲獎嘅獎項啊！好，中間嘅傳媒朋友，即係我哋有右手邊嘅傳媒朋友，我們可以看我們右手邊。好，然後左手邊，對，上面也有哦，在飛手。好，唔該晒，係咪大家都要嗰張靚相啊 ？OK， 好，謝謝 Philip， 謝謝醫師。期待轉頭見到 Philip 入嚟。嘉賓要留喺度，我要同你傾偈。係。好，謝謝兩位 ，thank you， 謝謝，唔該晒。好，謝謝醫師，謝謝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謝晒咁多位。好，我哋先請4位咧一齊啦，就嚟一張嘅合照。現場就是最佳美術指導的得獎者，還有頒獎嘉賓。個花要轉一轉出嚟。係啦 ，OK。好，我哋而家可以眼神一致少少，望向我哋中間嘅傳媒朋友。我們可以先看我們中間嘅傳媒朋友，中間。Here comes the winner of Twilight. The winner of the 之後我 best 哋可以 production 望向 design. 右手邊嘅傳媒朋友，右手邊，我們可以看看右手邊。好，然後我們左手邊的傳媒朋友，左手邊。然後我們還有上面的，我哋上面撐你嘅笑容。好，唔該晒 Sunny， 亦都唔該晒明晶嘅，唔該晒兩位頒獎嘉賓，咁兩位咧可以先休息一陣啦。唔該晒兩位。唔該。咁另外兩位得獎公司都可以一齊咧應該。左邊，係啦，偏左邊。好，最後我哋仲有上面都有嘅，上面嘅傳媒朋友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都要呢個時間咧同阿 Janice 傾下偈㗎。好閃好靚啊！今日你。Thank you， 好少咁樣着。好壓力㗎，就要行得好細步啊，係咪？要好斯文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其實今次咧知道咧會嚟 AFA 呢度啦去做表演嘉賓嘅時候，之前有冇都要諗第一個咩表演俾大家咧？都諗咗好耐咁樣。首先好榮幸可以同兩位日本嘅音樂人一齊，即係我好尊敬嘅音樂人啦。咁 Fujiwara-san 同埋 Tomoda-san 一齊去表演咯，喺 Asian Film Awards。咁而家即係嚟緊，我哋咧會唔會出更加多嘅機會可以喺香港啊聽到你唱歌啊，更加多嘅演出咁樣啊 ？Yes, I hope so。因為我4月已經開始我嘅巡迴音樂會啦，咁我希望最尾個站就係香港咯。Thank you。而家個心情平復翻啲未咧？頭先喺台上面會唔會都好緊張 ？Yes， 我真係好緊張，我真係有啲斷氣啊，所以我覺得我唔係唱得咁好咯。好似 Her 嘅時候唱得好啲。冇人會知道嘅，放心，因為冇人聽到你唱，係大家都覺得你醫療好好，係同埋你今日係代表住我哋香港嘅代表啊嘛。Thank you so much。跟住落嚟，你哋個 tour 咧會係首先嗰條路線點樣，可唔可以都同我哋預告一下咁樣啊？第一站係廣州咯，跟住就深圳，跟住就開始排其他，跟住希望即係最後嗰場就係翻嚟我屋企香港。好，我哋好期待到時候你嘅演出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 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遲啲再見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你 ，Thank you。